叫鬼啊！係如果你單調食咗嘅話，係佢全包喎。上張落地啊！嗯中意啊，上張落地啊！都要轉張，轉張先。咦，鬼嚟喎！大家好，我係三索。今日係5鋪104張番鬼更新嘅。開頭個鋪我放咗喺今日嘅第4鋪。好，第一鋪綠晒鬼。上一對南風，我哋係冇失小對嘅喎。摸上一砍7索，咁而家叫糊啦。我揀咗叫3、6索同埋對碰，下家5索打得出嚟，都好，費事去扯走我隻鬼。每位12分。第二鋪7索係鬼，你發財咧？上家留落嚟嘅牌真係靚，起碼好過發財。摸上第二隻鬼，好，咁而家要叫糊啦。而家叫個1、4、6、9筒同埋2索。呢度上家畀到2索畀我，咁我就碰啦。咁而家拖牌，拖5、8筒。7筒自摸，7索係鬼馬，每位12分。第3鋪係連住上一鋪嘅9筒係鬼，隻花牌代替今鋪9筒嘅位置，唔要㗎，都唔係鬼。南風碰啦，因為上家係皇家，所以我會多啲爭取去摸上家嘅牌。呢度係6筒畀上家鬥一嘢，先損失3分。摸返自己嘅鬼，咁我而家拆1、2筒。紅中碰咗叫糊啦，叫我1、4、7索。下家打嘅白板我唔想碰，目前為止我上下兩家都幾旺嘅，我唔想佢哋太多摸牌機會。自摸啦，中4隻馬。今鋪係連住上一鋪嘅第4鋪啦。我哋嘅12張落地係最後一家畀碰嘅人全包，吊鬼冇全包，但係吊鬼魔鬼有。如果係單吊食咗嘅話，無論係唔係正張都係要全包嘅。好，3筒係鬼，呢度係北風又畀上家頭一腳，先損失3分。
咁我而家打隻3索啦，而家碰隻入隻叫糊。7索同上家對死，咁可以扯隻7同叫糊喎。而家叫糊啦，2、5、8索同埋卡窿3同。呢度下家打咗個9同俾上家碰，咁如果佢單調成功嘅話，就係要全包咯。如果係單調嘅話就計。如果我叫雞，我肯定鬼。貴啊！叫鬼冇鬼計。唔係話佢哋當事人，我當時睇咗都好緊張啊。而家下家係屬於搏命咁罰張，唔俾佢嘅對家摸牌嘅。呢度下家連罰2張，碰完8索碰2索，都係我要嘅牌啊！呢度上家唔知摸咗邊個嘅鬼自摸，咁啊原本都未係上家食嘅，隻鬼應該係我嘅或者係佢嘅，點知喎？啱先上家係中咗隻鬼馬，咁係下家全包36分嘅。好啦，今日嘅最後一鋪4索係鬼。咁都好啲，生我。唔知喎。如果我發神經，遲啲打過我，算啦，我就手啦。邊個打？今鋪真係冇計，係要咁打嘅。我啲牌咁靚，係要死衝㗎。而家咗第3隻鬼返嚟雙拖。OK，6索自摸啦，中5隻馬。